啱先我哋個兄弟佢話呢啲好似我哋廣西河池上面嗰啲特色係咪？河池，反正你哋係河池嘅咩？唔係，平南蒸幾多分鐘啊？有啲講唔係。忽一殼應該都要3幾分鐘啊！呢啲講唔定嘅。如果你用煤氣嘅就快啲咯。哦，我呢家用電磁爐，係啊。用煤氣河聲啊，咁啊好快。呢家開始加料啦，肉碎、豆角粒、菇同埋木魚。呢啲都睇你中意咩口味，你就炒咩口味。係中意咩口味可以做咩口味。上次我就發咗條上咗熱搜嗰個幾萬嘅播放量。呢度個人流量少啊嘛，所以我就用個煤氣咯。如果嗰啲人多嘅話，就可以用嗰啲煤氣嘅。要急火啲就快咯。攞石油氣就火聲咯。係啊。你話你用嗰個煤氣嘅，如果客人多嘅，就快啲咯。係，再加啲料先。呢個魚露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自己嚟。唔該晒。好，我哋有魚膠有冇有飯？